好啦，咁啊今日咧試嘅產品我自己咧就期待咗一段時間噶啦，因為咧都已經喺外國見到 Alliance 啦，同埋咧喺香港我都見到開始有得賣噶啦。咁試嘅產品咧就係 Bose 嘅 Quiet Comfort Ultra 呢一個系列咧兩款嘅型號，就係咧 Headphone 同埋 Earbuds 啊。大家好，我係艾偉，歡迎嚟到 FIFA3.com。咁喺正式開箱之前，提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同 like 我哋 Facebook， 有最新嘅影音資訊會喺啲 social network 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因為呢三部曲可以令到呢條片推送俾更多人睇。唔該晒大家先。咁呢兩款產品點解期待度咁高呢？就係因為咧，我一直有試 Bose 嘅產品啦，咁都會發覺佢哋係好多時喺藍牙嘅曲笛上邊咧，未必係最 update 嘅。咁但係咧，今次呢個 Ultra 系列咧就可以話咧誠意十足啊！入耳式嘅型號咧，都係有黑色同白色噶啦。咁當然啦，都係有一個 noise cancelling 嘅功能喺呢一度啦，就係亦都係 Bose 嘅產品非常重要啦，支援到 Snapdragon Sound 嘅規格嘅。係啦，咁啊開箱嘅時候咧，需要就係咧拉開呢個貼紙。似曾相識啊！呢個設計會有啲紙啦，咁樣去包住個耳機啦，咁然後就係呢一隻 Earbuds 嘅真身啦。咁佢白色咧就用咗一個令面嘅設計，然後咧佢呢個輕觸式嘅界面咧都一樣係比較令身嘅白色呢一度，然後就見到左右耳機有標示啦，咁然後耳翼同耳塞咧都係可換式嘅設計。咁其實個便攜充電盒咧同上一代 Quiet Comfort 咧其實都非常接近嘅。好，咁再嚟咧就睇埋啲配件先。配件上邊就會有一條 USB 嘅充電線啦，同埋咧你就會見到咧個耳膠同埋個耳翼。咁之後就會見到啲配件噶啦，係啦，咁啊開完 Earbuds 我哋就開埋 Headphone 嘅型號啦。咁我都係開白色啦，我自己覺得白色靚啲。佢亦都係支援呢個 Snapdragon Sound 規格啦，同埋咧又係呢個包裝設計啦。咁打開咗個盒一樣啦，便攜嘅收納盒咧都係有張紙去包住佢。嗱，咁之後咧就會見到佢嗰個收納盒啦，咁都係一個好有質感嘅設計嚟，連隻顏色咧都同個白色係一樣嘅。係啦，咁之後咧就會見到個耳機嘅真身啦。咁相對起 Earbuds 咧，咁 Headphones 咧佢就用咗一個啞色啲嘅設計嘅，咁又頭帶啊、外殼啊都係啞色啦，咁亦都 LR 嘅標示啦，同埋咧用咗一個傾斜式嘅康體嘅設計嘅。咁收納上邊咧，我哋就係一個摺疊式嘅咧，咁所以就可以咁樣擺翻落去啦。咁然後咧，右邊耳機咧就係藍牙嘅 pair 掣啦，同埋一個 multi-function key 嚟嘅。咁左邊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Type C 嘅充電啦，同埋咧有個有線連接嘅插頭嚟嘅。所以咧配件上邊咧就將會有條 Type C 嘅充電線啦，亦都會有一條咧2.5轉3.5嘅有線耳機嘅轉接線嘅，咁令到呢隻機咧其實可以有線使用啊。咁先用 Earbuds 呢一個 True Wireless 啦做示範啦。咁呢一隻機咧，因為佢本身咧係支援到 Google 嘅 Fast Pair 嘅功能嘅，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只要個耳機變咗 Pair Mode 之後咧，咁 Android 嘅裝置咧就會 pop up 一個連接，咁然後你撳連接咧就已經可以 pair 到呢一隻耳機噶啦。呢一個 Ultra 嘅 Earbuds 啦，都依然咧有一個耳機密封測試嘅功能可以提供翻俾你嘅。咁啊帶翻隻耳機上嚟啦。然後咧就做運行測試。如果你揀啱咗嗰個耳塞同埋嗰個耳翼嘅時候咧，就會顯示做咧良好嘅密封效果㗎啦。咁模式呢一度咧就係嗰個 ANC 同埋 Transparency 咧預設嘅模式嚟嘅。咁另外啦，你亦都可以咧做一啲自定嘅模式，咁你就可以手動咁樣設定翻嗰個消噪嘅強度啦。咁 total 咧就會10級俾你揀啦。咁亦都可以揀咧開唔開呢個全新嘅 Immersive 嘅模式嘅。咁就分別有靜態同埋運動兩個模式。好啦，然後捷徑呢一度咧就代表住你左邊耳機同右邊耳機咧撳實嗰陣嗰個功能係乜嘢？咁分別咧可以做一個轉換 Immersive 模式啦，另外可以轉換呢個 ANC 同埋呢個 Transparency 嘅模式啦，亦都可以咧開啟你嘅 Google Assistant 或者呢個 Siri 嘅。
咁左右耳機可以自己設定。咁而 setting 呢一度啦，就係假設隻機有更新，咁就可以喺度做 firmware update 啦，提供廣東話嘅語音提示啊。咁而由呢一度自助語音咧，就係你用緊免提通話嘅功能，究竟聽唔聽到自己把聲？嗱，咁啊 headphone 一樣啦，佢都係支援到咧呢個 fast pair 嘅功能啦。咁同時間兩隻機咧都係支援到 aptX Adaptive 嘅，咁因為咧佢支援 multi-point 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喺音訊源呢一度啦，咁就會多咗一個多點連接嘅功能俾你 turn on 嘅。咁兩款產品啦喺佢嘅 transparency 嗰個模式嘅時候咧，都會支援到一個叫做咧 Active Sense 嘅功能嘅。咁呢個功能咧其實咧係會自動偵測翻外來嘅聲音啦，然後咧平衡翻嗰個主動降噪同埋嗰個 transparency 嘅比例嘅。咁同時間咧，亦都咧，其實佢係可以手動調校風噪抑制嘅功能啦。咁另外啦，啱啱又講啦，呢一個調校音量呢一條輕觸式嘅巴咧，其實都可以咧撳實佢去做一啲快速嘅功能啟用嘅。咁包括咗就可以聽到耳筒嘅電池量啦，或者變動嗰個 Immersive Mode 啦，同埋開呢個 Google Assistant 或者呢個 Siri 啦。另外咧，呢部機咧亦都會支援到一個 Spotify 嘅新功能嘅。咁就係可以咧撳實佢之後咧，就直接啟動到 Spotify 啦。咁呢個耳筒咧，亦都咧有一個偵測嘅功能啦。咁就係咧帶咗上耳筒，佢會自動播歌啦。擺低佢嘅時候咧，可以會暫停播歌啦。又或者咧自動去接聽翻呢個來電嘅。咁先講個連線穩定度先 ，Earbuds 啦同埋 Headphones 咧都出過街喺例如銅鑼灣啊、尖沙咀啊、荃灣啊等等嘅地方咧，去試過咧佢哋行街嘅時候嗰個穩定度嘅。咁啊，所有測試咧都係用咗 Sharp 呢一部 R7，因為咧佢係支援 aptX Adaptive 嘅呢一個編碼嘅智能電話去做測試嘅。咁行緊 aptX Adaptive 嘅時候咧，兩者咧我覺得個連線穩定度都係十分之令人滿意㗎啦。其實行 Adaptive 有一個情況就係你經過一啲比較高干擾嘅地方咧，佢係會自動降低翻個 bit rate 去令到你繼續穩定地聽歌。Earbuds 嗰時咧喺尖沙咀彌敦道，我會試過有一兩下咧都係有斷線嘅。咁但係咧整體嚟講有90%嘅時間咧，其實都係穩定地聽到歌㗎啦。不過咧你就會聽到咧，有時就個 bit rate 真係會降低咗，令到個聲音咧都係即時會降咗 grade 嘅。咁呢個就係 Adaptive 呢一個編解碼想做嘅嘢，就係佢寧願連線穩定啲，反而係音質上邊咧因應環境咧去做翻個 bit rate 嘅調整，咁去令到佢可以有一個更加之好嘅連線。咁呢個都做到嘅。咁但係咧，如果兩者之間去比較嘅話咧，我自己覺得 Headphone 嗰邊咧就一定係比起 Earbuds 更加之穩定噶啦，因為佢調整 bit rate 嗰個情況同埋嗰個密度咧都會低啲嘅。咁講起 aptX Adaptive 啦 ，Bose 呢一個 QC Ultra 嘅系列咧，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真係好單純地咧就係支援 aptX Adaptive 噶啦。如果你部機唔支援 Adaptive 嘅時候咧，佢就會直接咧就跌翻落去變做 AAC 嘅編解碼噶啦。咁但係咧，我又另外發現咗一點啦，就係因為咧 Sharp 嘅 R7 咧，除咗支援咧 aptX Adaptive 之餘咧，佢亦都咧係真係可以支援到咧 aptX Lossless 呢個 Adaptive 嘅擴展嘅一個曲笛啦。咁啊，另外啦，我哋都咧攞埋 Sony 嘅 Xperia Mark III 咧去做比對。我去試練呢個 Xperia Mark III 嘅時候咧，就發覺佢個 aptX 咧真係行 aptX Adaptive 啦，然後咧就係用緊一個24bit 48kHz 傳輸嘅規格去做無線嘅連接嘅。咁然後咧連呢個 Sharp 嘅 R7 嘅時候咧一樣啦，咁啊你會見到 aptX Adaptive 啦，咁咧但係咧就會強制咁咧用一個24bit 44.1kHz 嘅規格咧去做連線嘅。咁之前試過啦，其他講到明支援 aptX Lossless 嘅耳機嘅時候咧，都係用24bit 44.1噶啦。咁所以咧我都去做咗一個咁嘅實驗啦，就係咧我會講今次嘅 Bose 呢個 Quiet Comfort Ultra 系列兩款產品咧，除咗支援 aptX Adaptive 之餘啦，亦都係咧真係一個 aptX Lossless 嘅耳機產品嚟噶啦。講
講翻 headphone 呢一隻啦，咁 headphone 呢一隻咧，我自己覺得佢同而家近年一啲 ANC 嘅頭戴式藍牙耳筒一樣啦，佢都係做得非常之輕身，戴咗上去之後咧都唔會話有任何夾頭嘅感覺啊，整體嗰個重量嘅分佈都十分之好嘅，特別係近期個溫度都開始涼翻少少啦，咁攞出街用嘅話咧，我都覺得係透氣啦，然後嗰個佩戴舒適度亦都夠高啦，咁所以都係令我咧喺測試嘅時候咧都十分之樂意去帶住隻 headphone 咁樣周圍去。咁同埋啦，其實佢呢一隻機嗰個操控咧，我覺得都係值得一讚嘅。雖然其實上一代都係噶啦，不厭其煩講一講咧，我其實好中意佢呢一個輕觸式調校嗰個音量嘅。咁同埋咧，其實佢啲掣咧亦都唔係真係好多啦，咁加埋都係都度得3個掣，但係要做嘅功能咧都可以做得直覺容易上手嘅。咁呢一方面，我覺得都係呢一隻機咧值得一讚嘅地方嚟噶。我測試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用 aptX Adaptive， 甚至係咧應該話用 aptX Lossless 嘅方式啦去做一個傳輸，比較翻同一部機將佢跌翻落 AAC 嘅時候咧，你就會聽到其實個聲音嘅提升係真係非常之明顯㗎啦。咁成個動態係出色咗好多啦，其實細節嘅線條嗰個圓滑度同埋嗰個紮實程度咧，都一定係比起行 Android 嘅時候行 AAC 咧會更加之好嘅。咁假設啦，你係用緊一部智能電話係支援到 aptX Adaptive 或者係 Lossless， 然後咧你就係用緊呢個 QC 系列，即係原版嘅 QC 系列嘅 Earbuds 或者 Headphone 嘅時候咧，去試呢兩隻產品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嗰個聽感嘅提升係十分之明顯嘅。咁但係咧，如果假設佢支援 aptX Lossless 或者 Adaptive， 但係咧仲可以用者為本咁樣咧支援埋 aptX HD 嘅話咧，我覺得就更加之好啦。一嚟佢就去到而家最新嘅規格，但係咧佢就又冇向後兼容，咁都係咧有一個少少美中不足嘅地方啦。好啊，咁啊之後另外 ANC 表現上邊啦，咁 Bose 嘅 ANC 表現其實我都冇需要講太多啦，因為咧近呢兩代即係無論 QC 系列或者今次嘅 QC Ultra 系列咧，我覺得佢嘅 ANC 咧係比起以往嘅產品可能咧就冇咁明顯，你一戴得上去咧就覺得啊靜過太空咁嘅狀態，但係咧佢嗰個 ANC 咧其實係明顯地自然得嚟，亦都咧真係可以隔絕到好多外來嘅噪音。咁我有時喺街冇播歌戴住隻 headphone 咧，咁我都聽唔到外邊嘅聲嘅，我都直頭係過馬路嘅時候覺得有少少危險添。咁呢個都可以證明到咧呢一隻機嗰個 ANC 嘅效果係點啊？好啦，咁啊，而家咧試緊 Bose 呢一隻咧 Quiet Comfort Ultra 嘅 Earbuds True Wireless 耳機咧，嗰個免提通話嘅拾音效果啦，啱啱都見到啦，我而家側邊咧就喺個馬路邊嚟嘅，咁啊好多車會經過。好啦，咁啊而家同大家試緊啦，就係 Bose 一隻 Quiet Comfort Ultra 嘅 Headphone 呢一個版本咧，嗰個免提通話嘅拾音效果，去測試下喺最嚴峻嘅情況之下咧，佢嗰個免提通話嘅拾音究竟仲清唔清楚啦？好啦，咁啊最後咧就講下 Quiet Comfort Ultra 系列，即係呢兩款產品咧新增嘅一個功能啊，就係叫做咧沉浸式音訊。咁呢個功能咧最主要其實就係愛嚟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模擬翻 immersive 嘅 surround 嘅效果啦，即係明顯咧由2聲道變咗一個咧真係一個沉浸式嘅音訊去輸出翻嘅。咁其次咧就係咧佢有一個頭部追蹤嘅功能，咁就係令到你咧，例如咁而家揸電話睇緊套戲。咁你個頭咧擰去一邊或者擰去呢邊嘅時候咧，
你嗰個聲音咧都會隨住你頭部嘅轉換啦，去變翻右邊或者左邊耳機去輸出翻。咁我自己覺得咧，喺嗰個 surround 嘅效果嚟講啦，咁就無論 QC Ultra 嘅 headphone 或者係 earbuds 都好啦，我覺得都係有一個好大嘅空間感、開揚感咧，係明顯增加咗嘅。咁我自己覺得呢一樣嘢咧，喺播緊片，又或者係好似例如近年我會成日喺 YouTube 睇一啲 fans cam 嘅現場演出或者睇波啦，咁啊喺呢一個功能嚟講咧，都的確有一個幾明顯嘅幫助。好啦，咁啊，今次 Bose 嘅 Quiet Comfort Ultra 系列嘅兩款耳機產品嘅 review 啦，就大上講到呢一度啦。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撳訂 channel， 撳訂閱。咁啊，訂閱之後咧，撳埋有邊個鐘仔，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今次嘅 QC Ultra 系列嚟講啦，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咧，同個市場上嘅競爭對手啦，就真係可以相提並論下啦，喺功能上邊。咁所以如果你係 Bose 嘅 fans， 或者係你本身已經用緊 Quiet Comfort 原版嘅話咧，都可以值得你去留意下呢個 Quiet Comfort Ultra 系列嘅。不過大前提都係嗰句啦，就係咧你個 Android 智能電話要支援 aptX Adaptive 啦，就真係可以咧將呢兩款耳機嘅潛力咧發揮去到最盡啦。咁啊，今日咧大致上講到呢一度，下條片再見，拜拜。